Hello，咁咧上一段片咧，我哋講完呢個時間嘅 preposition 啦，咁今日段片咧就講講一啲其他嘅 preposition 啦。咁其他嗰啲 preposition 咧，譬如好似有 to 啦，其實係攞嚟指明呢個方向或者一個地點㗎，即係個 destination 㗎。咁譬如你話 I am listening to music 啦，我正在喺度聽音樂啦。咁其實音樂其實即係或者聲音啦，其實有個方向性啦，咁所以你可能會記住咁樣去記嘅話，你就知道咧 listen 咧係要加個 to 啊，因為你係聽緊某個地方傳嚟嘅一啲聲音啊嘛。咁你話 I'm listening to music 啦，即係你正在聽緊音樂啦，或者我正在聽緊音樂啦。其實或者你可能會話 I go to school every day，我每日都會到學校嘅。咁 go to school 個 to 咧係想標明呢個目的地啦，就係你會去呢個地方。係啦，咁樣嘅一個情況咯。咁啊，to 嘅話咧，其實咧，如果你作文錯咗啊，其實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嘅。但係我想希望你可以睇完呢段片之後啊，你會識得用翻出嚟，同埋唔好漏咗加個 to 咯。有陣時特別喺 listen 嗰度啦，好多同學仔作文有陣時，你會 listen 之後咧，就會直接話 listen music 咁樣，即係聽音樂咁樣，但係冇咗個 to 咯。咁記得 listen 後邊要跟 to 咯。咁至於另外一個preposition 啦，就係關於呢個 about 啦。咁 about 咧，其實係關於或者講緊乜嘢啦，係講緊一啲關係咁樣嘅。咁 about 多數都用嚟講關於乜嘢啦，或者關於某樣嘢，或者討論緊某樣嘢嗰陣時咧，你就會用 about 嘅。例子嘅話，你可能會話 I'm reading a book about space，我係睇緊一本關於太空嘅書啦。或者 She told me about the party，佢同我講關於個 party 嘅事啦。咁個 tips 嚟講咧，就係如果你見到講緊某樣嘢，解釋緊某樣嘢嗰陣時候咧，好多時候都會用 about 嘅，即係你可能會話 talk about 啊，誒、talk about 啦，或者仲有啲咩 about 咧？嗯，你可以 explain 後邊再加 about 嘅咁樣啊。通常你講緊關於某樣嘢嗰陣時，就可以用 about 咁樣。至於 for 嘅話咧，for 咧係指緊為咗啦，或者俾某個人啦。咁其實 for 有好多意思嘅，最常見咧就係為咗某人啦，或者某個目的啦。咁啊，譬如你話 this gift is for you，呢份禮物咧係俾你嘅。咁啊，或者 I made a cake for my mum 啦，我整咗個蛋糕俾我阿媽咁樣。咁啊，呢個係為咗某個人或者某個目的去做嘛，都係講緊一啲 relation 嘅情況啦。其實。有啲關係咁樣嘅，或者係 study hard for my future，我係為咗我將來而努力讀書。咁所以你通常你講一啲俾邊個啊，為咗咩目的嗰陣時候咧，你就要諗下要用 for 呢個 preposition 啦。咁啊，總結一下啦，我哋今日咧就學咗呢堆嘅 preposition 啦，包括呢個 in on at 去講位置啦，in on at 去講時間啦，咁或者亦都學咗呢個 to 啊，去講方向啦，about 啦，講關於某樣嘢啦，for 咧係為咗或者俾某個人或者為咗某個目的而去做一啲嘢咁樣嘅。咁啊，希望大家你可以去下載翻個練習啦，去嚟試一試呢個preposition 嘅練習啦，同埋如果有問題嘅話，都歡迎你留言同我講啦。咁啊，另外亦都記得下載翻個 notes 啦，去等自己可以參考翻啦。OK，咁啊呢段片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一段片再見，拜拜。